呢個就係我嘅練波平台啦。咁啊，呢一 set quick swing 有個網，有個發球機啊，咁樣睇可能清楚啲。冇錯，跟住我另外再買多咗支棍，買咗啲棒球啊、高爾夫球，咁啊俾你睇下啦。撳着佢。咦？撳翻停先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啲棒球、高爾夫球呢都有。夠晒啦啩？點啊？兩個分別。哇！好啦，睇一睇支棍先。呢支棍呢可以伸長縮短嘅。見唔見？咁啊，只係需要將佢轉，再縮短啦，變成咁樣啦。